歡迎收睇第4集嘅李銘佳桌球探索。今日咧會同大家講下一啲唔同嘅練習模式。會話桌球咧分 long game 同埋 short game，咁啊遠台波、近台波。喺度見到 Neil Robertson 咧就練佢嘅 long game，練下佢嘅準程度，練下佢嘅出 Q。咁但係其實桌球係咪淨係咁簡單分 long game 同埋 short game 呢？而如果職業手練咁多波啦，係咪佢哋一定唔會打出一啲容易嘅波呢？似乎唔係嘅喎，我哋睇幾段片先。當然啦，桌球上最大嘅失誤就係打唔入波啦，而唔入波呢有好多原因嘅。但係我哋點樣先至可以知道係咩原因令到我哋唔入波呢？套用翻一啲其他運動項目嘅例子，見到啱啱呢近期復出嘅 Tiger Woods， 一般咧喺練習場佢會用唔同嘅球桿啦。當然啦，如果大家都有打 golf 咧，知道其實 golf 入面呢係有10幾支棍嘅。咁啊，每支棍咧都需要練好多次啦。除咗喺練習場練之外呢，佢亦都會去沙池。咁喺沙池亦都會用唔同嘅棍打唔同嘅距離，嘗試咧去打唔同嘅 shot， 令到自己咧可以增加穩定性同埋增加控制。再加埋呢啲長草嘅切桿練習啦，而最重要嘅推桿啦，無論長推短推咧都要練好多嘅。咁如果將呢個練習模式套用翻落桌球，我哋點樣先至可以知道自己邊一方面最需要練習呢？前世界桌球冠軍基夫斯呢就發展咗一套系統，咁呢令到業餘球手呢都可以知道自己呢喺桌球方面邊一部分呢最需要練習，最需要突破。咁呢其實呢喺網站入面呢就唔會見到咁多唔同類型嘅練習㗎。咁啊因為呢我自己都註冊咗，嘗試呢去將一啲呢更加有系統嘅練習模式呢加入自己嘅遊戲入面。而喺今集入面呢，我會同大家用翻一啲大家經常都會用嘅練習，但係點樣透過呢啲練習去專注訓練某一種嘅技術。第一個介紹俾大家嘅練習係一個好似好初階嘅練習，將所有波呢擺晒由啡波點到乒波點。不過如果大家呢留意下呢，我係會將個白波呢淨係控制喺台嘅右方。換言之咧，即係話我用嘅 stun shot 啦、低 Q 啦，全部嘅分量咧都要控制得好好。開頭當然會容易啲啦，因為咧台面嘅波咧比較多，但係慢慢逐漸呢啲波越嚟越少咧，每一 Q 嘅白波控制嘅要求咧，亦都相對地提高。當然啦，呢個示範咧係用低 Q 啦，但係其實大家如果覺得有需要係可以打晒全條蛇咧，都淨係用高 Q， 咁咧就將佢變成一個咧練高 Q 控制嘅練習。打呢條 line up 咧，其實大部分嘅波咧都係 easy shot 啦，除非自己教失咗位。咁但係其實打 line up 咧，主要就係訓練一個球手嘅專注力，亦都係一個咧訓練體能嘅好方法。咁究竟打晒成條 line up 會用咗你幾多格電呢？咁亦都直接影響你喺一個比賽入面究竟可以有幾多電去同你對手周旋。完成咗呢條 line up 之後咧，再送上另一條 line up。咁見到呢，只係得15個紅波喺台，亦都係由啡波咧排到乒波。不過今次嘅要求唔同啦，因為咧喺 short game 入面其實都有好多練法嘅。每一次我都咧需要令到呢個白波咧點一點 cushion， 無論係1 coup 好2 coup 好咧，總言之白波嘅走位咧係要包括攞一條 cushion。其實咧喺呢個需要掂 cushion 嘅 line up 入面呢，由於白波走位多，我哋需要嘅體力咧亦都係多啲，專注力亦都要多啲。難度係咪真係好高呢？當然啦，其實大部分都係 easy shot， 但係點樣可以透過1個 cushion 或者2個 cushion 去控制白波嘅走位呢？當然我知道大家練習嘅時候呢，當然希望呢1 Q 打晒呢一條 line up 嘅，但係其實呢，我相信個重點呢，除咗1 Q 打晒之外嘅一個穩定性練習之外呢，亦都可以知道自己喺白波走位方面，究竟你嘅低 Q 控制好啲啊，定高 Q 控制好啲？而喺呢個攞 cushion 啦、朗角嘅時候，白波嘅操控係點？自己呢亦都可以有一個更清晰嘅了解。而當然啦，去到尾段嘅時候，由於台上面嘅波越嚟越少，我哋嘅 shot selection 呢亦都係越嚟越緊要。因為我哋咧喺練習嘅時候呢，加咗一個特別嘅要求俾自己，一個有要求嘅練習呢，先至係真真正正嘅訓練。如果唔係呢，只係會令到自己呢越嚟越多唔同嘅迷惘，令自己呢對自己嘅技術呢更加多質疑。畢竟呢年紀都唔細啦，完成呢2條 line up 之後呢，都要睇翻下一啲唔同嘅嘢呢，令自己叉電。一齊睇下。
I don't know. I'm trying to change my physical, my gym work. You know, instead of running so much, I've maybe just start doing some more weights just to strengthen my bones up and my body. Because I look at a lot of the 50-year-olds there, they look a bit old and fragile. If I intend to play that long, I think I need to look at how I physically train instead of running and looking like you. I need to start looking a bit more like Arnie. 永遠咧睇 Ronnie 嘅訪問，尤其是啲賽後訪問咧，都覺得好得意嘅。尤其是咧，佢會講下自己咧點樣去令自己提升體能，令到咧佢可以咧延長佢桌球嘅壽命。如果咧大家觀眾們嘅年紀咧都已經唔係算係年輕嘅話咧，我相信除咗我哋揾唔到咁多練習時間之外咧，我哋嘅體能咧都其實咧對我哋做咗一個好大嘅限制，令到我哋想練波，但係咧可能練半個鐘、練一個鐘咧就已經腰酸背痛。所以今集嘅桌球探索其實最重要嘅重點咧係話俾大家聽，練習當然啦，我哋要俾多啲唔同嘅要求自己，而喺要求入面咧提升我哋練習嘅質素。當然，如果我哋練習嘅時間可以長，我哋亦都可以透過呢啲長時間嘅練習咧去訓練我哋嘅體能。而除此之外咧，我哋亦都應該咧透過練習去了解自己嘅 game 入面，我哋嘅強項、弱項喺邊。而喺我清理緊呢個 T lineup 嘅時候呢，亦都同大家咧分享下一啲唔同嘅技術，我哋咧點樣咧融合呢啲技術咧落我哋日常嘅練習入面。嗱，舉個例啦，呢啲高 Q、低 Q 啊、safety、set Q、發力、收力，有枕手冇枕手，用 rest、窄位，喺唔同嘅combination 入面，我哋嘗試咧選擇2至3個技術，我哋係特別想訓練嘅，而只係咧專注喺呢2、3個技術入面，透過一啲我哋大家都知道嘅練習咧，去俾自己一個唔同嘅訓練環境。而我相信透過一個咁樣嘅訓練模式咧，我哋先至可以咧真真正正善用我哋嘅體能，善用我哋有限嘅時間咧去作出最好嘅訓練。當然喺近日香港球壇其中一個大消息，亦都係一個壞消息咧，就係話香港嘅桌球咧有機會咧被踢出呢個精英項目嘅。咁同樣啦，都希望咧香港嘅桌球可以善用我哋嘅時間，善用我哋嘅資源，去令所有咧年輕嘅球手咧有機會咧更進一步成為世界級嘅球手。最後係今集嘅挑戰。今集嘅挑戰係咩呢？就係希望大家咧睇完我打呢個6波之後咧，唔好笑。多謝收睇李銘佳桌球探索，希望大家繼續用新嘅思維去探索桌球。